迎翻到嚟麥志倫嘅 podcast 小題大做。咁咧呢一集出街嘅時候咧，應該係2025年噶啦。咁恭祝大家新年快樂先啦。咁喺呢一集嘅 podcast 咧，我哋就會討論關於電影嘅題目啦。咁呢個趁住呢個新一年新氣象，咁都回顧一下我哋可能早一兩年睇過嘅電影啦，同埋展望一下究竟未來喺香港或者電影業呢件事係會變成點啦。但係都要事先聲明啊，咁我哋今集咧都唔係一啲好專業或者好學術咁樣去研究呢件事啦，但係我哋係從一個觀眾嘅角度去諗下啦，或者去討論一下究竟我哋眼中見到嘅電影或者香港嘅電影係咩模樣咁樣啦。咁開始之前都介紹下我哋今日有咩人先啦。咁有阿迪啦，同埋有係啦，有我粟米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兩個人錄嘅啫。咁但係咧都應該內容都會豐富嘅，因為都有唔少嘅電影想同大家分享啦。咁一開頭可能我哋回顧下呢兩年，其實都睇咗不少嘅電影啦。咁有咩係好深刻嘅咧？呢兩年有咩電影你睇過係好深刻嘅咧？或者我講先啦，即係如果講即係呢一兩年啦，即係包括埋上年啦，咁就上年就我覺得奧本海默啦，即係喺年中嘅時候出嘅，我哋甚至都有即係 YouTube 有片去係討論即係科技對人類嘅影響，或者啲新發明嘅威力啦，係啦。咁跟住再後啲就有年少日記啦，係啦，年少日記係2023年年尾嘅事嚟嘅。咁但係係咯，佢真正展開即係多咗好多唔同香港人嘅討論，就係今年年頭嘅事啦。咁嗰套戲都非常之成功啦，可以話係，即係佢唔單止掀起咗好多人對於即係原生家庭嘅討論啦，佢即係客觀上嚟講，佢都攞咗好多唔同嘅獎項啦，係啦。咁然後除此之外啦，即係今年都睇咗好多戲嘅，即係如果話香港電影，我覺得就我而言啦，即係有填詞 L 啦，跟住阿迪好似都有睇啦，然後仲有汪汪夢裏人啦，即係唔係香港電影，但係我覺得呢套嘢咧都非常之好觸動到我啊，係啦。咁跟住仲有破地獄啦、久別重逢啦，跟住年中嘅時候都有九龍城寨之圍城啦，同埋公開試當真啦，呢個我都有入場睇嘅，即係雖然呢一個係一個 YouTube 嘅片，然之後剪輯變成電影啦，咁但係係咯，嗰陣我都有入場睇。咁阿迪咧，你睇咗啲咩戲咧？首先要講翻先，呢一集咧應該係2025年出街嘅，所以咧我哋講嘅上年咧，可能觀眾聽就會以為係2024年啦，但係其係啊，實我哋錄音嘅呢一刻咧，仲係2024年嘅12月咧。咁所以咧，我哋講嘅上年咧，其實係2023年，同埋我哋會講嘅今年就係2024年啦。咁我哋主要想即係 bring up 翻呢兩套，唔係呢兩年嘅電影啦。咁其實2023年都不時睇咗好多戲啊，因為有一大半嘅時間都唔喺香港。咁但係我自己覺得2024年嘅電影咧比較觸動到我嘅都幾多嘅，因為基本上我睇過嘅電影咧都係好觸動到我嘅。但係換言之，其實我又唔係成日入場睇戲啦。咁但係都好彩嘅就係入到場都冇白費嗰個戲飛錢同埋時間啊，睇到嘅戲都唔錯。咁我覺得填詞 L 真係一套都其實算係今年比較早期睇嘅戲，但係係好到而家個排名都係比較高嘅，即係心中嘅排名。咁之後九龍城寨都有睇啦。咁其他戲就其實少啲睇，其實好少比較少睇港產片呢幾年，因為某啲原因啊。咁樣陣間可以再講。咁比較觸動到我嘅都係仲有啦，Robot Dreams 啦，啱啱講嘅《汪汪夢裏人》啦，都係一套十分之震撼嘅電影啦，對我嚟講。係。
咁啊，仲有 Inside Out 2啦，咁都已經出咗一集呢個大題小做去講噶啦，咁都係十分之觸動我啦。咁仲有一套比較小眾少少嘅，咁就係我係喺呢個油麻地電影中心嗰度睇嘅。咁啊，嗰套叫做《長夜盡頭的微光》啦，咁就係一套日本嘅片啦。咁我覺得都係好好睇嘅一套電影嚟嘅。咁我覺得今年睇嘅呢幾套戲咧，都係十分之觸動我，同埋都係好好睇嘅。咁我覺得可以分享下先啦，我哋講下大家都有睇嗰啲先咯。咁係係咪奧本海默大家都有睇啦？咁係啊，我覺得我講先啦，因為粟米嘅觀點可能都係奧本海默嗰條片已經係啊，提過下咁樣。咁我自己覺得都係作為一套電影咧，佢都係一套好好睇嘅電影嚟。點解咁講咧？就係因為呢套戲都印象中都係好長噶嘛，3個鐘，3個鐘差唔多。但係我印象中係好緊湊，係冇冷場咁滯，所以我覺得都係一套好令我覺得竟然會咁緊湊嘅戲，都有啲意外，因為我本身都怕就係咧呢啲戲咧係人物傳記片咧係悶嘅，但係我覺得喺劇本嘅處理上或者喺角色演技上都係令我好投入啦，同埋成件事嘅節奏都係快嘅，即係佢係一個主線去講，即係佢點樣研發呢一個核彈實驗，然之後再有真係喺日本掉咗2粒啦，跟住之後嗰個後續嘅影響，跟住人物喺入邊嘅掙扎同埋衝突，我覺得都係好顯而易見嘅，即係唔需要。即係一套好容易、好直觀就可以觀賞到嘅電影咯。咁我覺得3個鐘睇落好似好大負擔，但係真係睇嘅時候就唔覺咯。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套都幾好睇嘅電影嚟嘅，我自己覺得。冇錯，係啊！如果大家想知多啲我哋對於奧本海默嘅呢套電影嘅分析啦，或者係即係啱前面都有講過科技嘅出現點樣影響人類，同埋佢係點樣不可逆轉地，即係而家又有 AI 啊，即係人工智能嘅，即係好多人都會擔心佢哋出現之後會唔會對人類有好大威脅。咁呢啲即係一連串嘅議題，我哋之前喺係啦，我哋有一集嘅 YouTube 嘅關於科技同埋奧本海默嘅電影咧，嘅片咧都有討論過呢部電影啊，歡迎大家翻去睇啦。同埋 係 IG 啊，都有篇文講冇錯，奧本海默，我覺得都係一個好特別嘅時間啦。因為2023年佢上嘅時候，基本上就係啲 AI 啊、ChatGPT 啊嗰啲好爆得好勁，即係好多人開始喺度講討論啲科技議題嘅時候，都係一套好合時嘅電影去俾大家去思考呢件事啦、科技啦，關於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佢係 Christopher Nolan 導演嘅電影啦，咁就係都幾即係都好多信徒啊佢，係好好多多 fans。fans 啦。咁我覺得都係一套都可能會引起啲爭議嘅電影嘅，就係嗰時同期咗呢個芭比啊嘛。咁係其實印象中喺嗰段時間都有幾多關於性別嘅議題嘅爭辯啊，或者討論啊咁樣嘅。咁我自己即係聽到嗰個呢一個爭論嘅時候，都覺得有啲好有趣、好值得講嘅地方，就係咧，即係有時即係奧本海默呢套電影就係講，即係其實係涉及咗好多唔同嘅知識噶嘛喺入邊，咁啊有係可能關於物理嘅知識啦，有關於歷史嘅知識啦，即係二戰時期嘅，唔係，sorry，係係二戰時期係嘅歷史知識啦、政治嘅知識啦，或者係嗰時嗰啲實際上嘅軍事嘅用途嗰啲軍事嘅討論啦，我覺得都係一個好搞笑嘅現象咧，就係啲人喺度講話啊，嗰啲男朋友咧帶女朋友入場之後咧，就喺度望，即係啲人見到佢哋嗰啲男朋友就喺度一輪嘴喺度滔滔不絕咁樣解釋啲物理啊、科學啊、政治啊、歷史啊知識咧，就俾個女朋友聽，但係咧可能佢自己本身咧都係半桶水嘅，跟住我就覺得呢件事好搞笑咯，即係即係咧。
係一個好搞笑嘅現象，就係喺度即係喺。mansplain 係啊，即係個女性主義嘅字就叫 mansplain 啦，就係可能一啲男性就好偏向咗一個説教嘅方式去同自己伴侶去講一啲可能連自己都唔係特別多心得嘅知識啦。咁我覺得呢件事都係一個好得意嘅連帶社會現象，即係喺奧本海默上映嘅時候，咁咁啱可能嗰時芭比就係講緊一啲性別嘅議題啦，即係可能係同期嘅時候，啲人都會講咩 Barbenheimer 咁樣，係即係同期喺度講呢兩套個風格好唔同嘅電影，咁連帶衍生有好多性別嘅討論，咁我覺得嗰期都係一個幾有趣嘅風氣啊，即係討論呢啲事情，咁我都覺得即係都係好值得我哋思考，究竟睇戲啊，我哋應該帶咗個咩心態去睇咧？即係我哋係睇戲係想識到啲知識啊，多啲反思嘅空間啦，定係純粹去觀影咧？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值得大家去諗嘅問題咯。即係唔係話你要即係識晒成個二戰歷史你先走，或者識好多物理你先走去睇呢個奧本海默㗎喎。咁所以就我覺得有時就覺得啊，會唔會有時睇啲戲咧都係啲人攞嚟炫耀自己有做功課嘅一啲時刻咧？唔知啊？你作為一個物理系嘅人，你點樣睇？我唔係我，因為啱啱你講起呢個 Barbenheimer，我以為你諗住講另一個現象嘅，或者係有個 meme 咧係講話，即係如果你要，因為同時期啊嘛，芭比同奧本海默就係咁芭比嘅討論嘅，即係當然佢係接觸咗一啲女性主義嘅內容啦，或者係即係咯一啲性別議題嘅問題啦。咁但係奧本海默咧就係、佢討論嘅嘢，或者佢就咁講文字上面咧，即係雖然喺香港睇電影有中文字幕啦，但係如果喺外國睇嘅話咧，就就導致到有個 meme 啊，就係話咧你睇奧本海默咧，你需要你嘅 IELTS 8.5分啊，然之後你睇 Barbie 咧就可能你唔使咩準備嘅，係啦，你就咁入場帶住好開心嘅心情咁樣入去就 OK。咁我係咯，至於你啱啱講嘅嗰樣嘢咧，我覺得就呢套即係奧本海默呢套戲咧，已經唔係一套純粹關於物理嘅電影啦。即係我都睇到一啲即係我即係大學嘅一啲 professor 啦，即係佢有啲分享嘅，就係佢帶住即係睇物理嘅心態入場咧，佢都睇到一頭霧水嘅。咁所以咧，佢都即係奧本海默呢套戲咧，佢其實已經 more than 即係遠遠唔止係即係物理學啊，或者係科學嘅本身啦。佢涉及咗好多即係關於係政治上嘅角力啊，跟住啲人物之間即係為咗權力嘅爭鬥，即係 RDJ 扮嘅嗰個角色啦，係啦，跟住佢點樣同奧本海默之間有啲私人恩怨啊，佢哋之間嘅關係啊。然之後又有啲係咯，即係有各式各樣嘅嘢參雜喺嗰套戲入邊咯。咁所以你如果同我，因為其實咧就我之前喺物理系嘅，即係我都有做過啲研究啦。咁所以我研究嘅即係或者我有感興趣嘅議題咧，咁啱咧又係關於即係同奧本海默套戲咧有啲相關嘅。咁所以咧我嗰陣睇咧我就睇得幾開心嘅。咁但係就會話係要好刻意去展示自己係咪識啲一啲乜嘢即係自己特別啲啊，或者係識多過其他人咧？我覺得有冇太大必要咯。咁同埋我覺得一個好事嚟嘅。咁你要知道咧，即係講起奧本海默啊，就係奧本海默嘅嗰個故事設定嘅背景咧係二戰，即係100年前嘅世界啊。咁所以咧嗰陣嘅物理學研究咧同而家嘅物理研究咧，其實係非常之唔同嘅，係啦，即係我哋嗰個範式咧，或者嗰個即係物理學嘅嗰個訓練嘅過程咧，都有好大分別啦。即係以前就可能係即係貼切啲同大家想象中嘅物理學家，即係佢哋會做嘅嘢就好類近，即係可能對住個黑板或者對住啲公式去即係拆解，或者真係發現緊啲新嘢。咁但係而家嘅物理學嘅即係發展啦，或者係個趨勢咧，更加似係一啲即係甚至係一啲即係
喺嗰個領域入邊，即係已經係非常之即係點講咧？最 top 嘅嗰啲物理學家係咯，都係好難去做到100年前嘅嗰啲研究咯，即係嗰啲即係探索未知啊，或者係突破嘅係咯。咁大家更加似會做緊嘅係即係研究緊或者係用一啲已經有嘅方程或者公式去推導一啲即係去驗證或者去核算一啲結果出嚟咯。咁所以大家睇電影還睇電影啦，我會覺得即係即係一方面可能我哋可以對啲新嘅知識又多咗咁樣可能感興趣多咗，咁但係其實現實中未必係咁樣咯，即係咯，即係100年，畢竟奧本海默都係100年前嘅人啊，差唔多係啦。係咯，我覺得係個觀影門檻嘅問題咯。我覺得而家尤其是 Nolan 嗰啲電影咧，成日都會有一個現象，就係好似你要識好多嘢或者好聰明咧，你先可以睇得明佢啲電影。即係之前講天能啊嗰啲好複雜嘅時間線啦，或者 Inception 嗰啲心理學或者嗰啲夢境邊個真邊個假啦，嗰啲一串或者奧本海默就更加係好多好點樣講好啊？好硬嘅知識啊，即係好深或者真係好專嘅知識咁樣啦。咁其實我覺得咧，唔係一個好嘅現象嚟嘅，即係電影嘅門檻唔應該咁高嘅，即係你唔應該 set 一個門檻咁樣嘅。咁我覺得呢一啲係即係例如你有研究開有興趣，跟住你見到嗰一啲細節位即係仲有 Interstellar 啦，星際啟示錄係咪星際啟示錄？係，我唔係一個中文，係咯，跟住又係。即係你見，例如你對啲時間啊、空間啊好有興趣嘅，跟住你睇 Interstellar，覺得哇佢入邊有好多科學嘅元素啊咁樣，咁我覺得係一個增加你趣味嘅一個 extra 咯，而唔係你要睇得明套電影嘅門檻咯。咁我覺得奧本海默本身套戲唔係咁樣嘅，即係你作為一個，即係我又對歷史唔係太熟，我對物理又唔係太熟，但係我睇奧本海默嘅時候，即係我都可以好 enjoy 嘅。咁我覺得呢一個先係打開呢套電影嘅方法，而唔係你愛嚟去拋知識，然之後去覺得自己睇得明多啲啊、勁啲、優越啲咁樣，高人一等。咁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健康嘅風氣，或者唔係一個好嘅心態咯，去睇呢套戲。冇諗過講呢套講咁耐添。係咯，咁話2023年咧，其實我覺得我自己都唔係睇好多戲。咁你係咪有咩想講？《年少日記》係咪都想分享下？咁我自己冇睇嘅。係啦，《年少日記》應該係咪23年尾或者今年年頭睇？因為我睇咗2次嘅，咁我就覺得即係呢套戲前面都有講啦，就係佢掀起咗好多人即係關於即係或者我觀察入邊啦，即係喺社交平台啊都見到好多唔同嘅人分享關於呢套戲就係成長啦，同埋一啲傷痛啦。咁呢套戲入邊咧，佢用咗一個好即係我第一次睇嘅時候咧，就冇特別去即係簡單啲講，就係俾導演誤導咗啊！即係佢就刻意剪接咗，即係係咯，大家既然聽到呢度咧，我都不妨劇透㗎啦。就係套戲入邊咧，就係有個阿哥同細佬啦。咁細佬咧就係一路都係成績同埋即係能力表現啊，或者係即係各種唔同嘅東西都優秀過阿哥嘅一個人嚟嘅。咁但係咧，嗰套戲咧就用咗一個交叉剪接嘅方式咧，就誤導我哋咧，以為咧喺學校度做緊老師嘅嗰個係阿哥嚟嘅。咁但係其實嗰個係細佬嚟嘅，就因為去到後面啦，屋企即係佢哋屋企發生咗啲事啦，就導致到阿哥咧就輕生咗啦，然後就整咗啲細佬啦。咁跟住即係就講緊嗰個家庭啦。就係喺一個點樣嘅形式入邊，即係細佬就喺之後就慢慢發現到就係唔希望俾即係阿爸就俾捲晒佢，即係佢無論行咩路咧都係阿爸安排好嘅，阿爸即係佢要做一個乖乖仔咁樣。咁即係我會覺得就係非常即係呢套戲其實係好即係觸動到好多即係一啲我可能家境唔係好。富庶啊，或者係不過套戲咧嗰個個家庭係有錢嘅，但係即係個阿爸阿媽入邊嘅管教咧係非常之亞洲家長嘅，係啦，就係佢哋會即係咯冇好體恤或者去了解自己小朋友嘅需要啦，
而令到即係小朋友成長都好壓抑啦，甚至到即係出現到套戲入邊嘅悲劇咁樣啦。咁呢一套戲呢，我覺得喺即係我已知嘅即係香港電影入邊呢，佢係即係第一次真正咁樣展開一啲可以就住即係香港家庭或者係一啲原生家庭嘅一啲創傷所導致到嘅後果而去做一啲討論咯。咁所以呢一套關於成長或者係傷痛嘅電影，我覺得係即係我係對佢非常之高評價，因為我睇咗兩次啦。咁即係睇第二次嘅時候都即係見到或者留意多咗好多，即係啲導演刻意嘅安排或者係佢喺細節上面都做得唔錯咯。所以係啊，但係阿迪你好似冇睇喎。係啊，首先要講一個點，即係忍唔住要糾正你，即係係即係最好都唔好用呢個輕生嘅詞語啦。啊，OK 即係我估而家即係我覺得年少日記之後，的確係有個社會現象係講多咗好多，即係好多正面嘅討論啦。對於學童自殺嘅議題，我估係即係係一個大家好似開始肯面對呢一個社會議題啊。即係作為一個普通人，你都開始接受原來啊，真係有呢件議題，我哋冇辦法逃避。咁我覺得首先呢套電影喺 raise 大家 awareness 嗰方面，我覺得係值得嘉許嘅。咁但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就係入到場仲要睇一套咁嘅電影，實在係太令我脫離唔到現實啦。即係現實已經夠苦啦嘛，咁你入場仲要睇一套咁嘅電影係都幾辛苦嘅。咁但係我覺得都係一個，我都聽過一個朋友講就係話啊，原來佢透過睇呢套電影去了解咗一個可能有自殺念頭嘅年青人，究竟心入邊係諗咗啲咩？咁我覺得有呢個效果都係一個好有價值嘅地方咯。即係無論呢套戲對於一個人嗰個感覺係點樣，咁至少佢有呢啲價值，我覺得就已經好好啦。咁即係我自己都會聽其他人講，就係呢一套戲可能個 message 都係拍俾大人睇啦，而未必真係對應到時下年輕人面對生活壓力好大、學業壓力好大，或者面對好多家庭嘅創傷、成長嘅創傷，係咪真係回應到咧？咁我覺得我都聽過人質疑呢一個點嘅。咁我覺得始終個最重要嗰個位就係你留意完呢樣嘢之後，你帶住咩心態去接觸年青人咯？即係例如你係一個家長，你睇完呢套戲啦，你有冇好好檢視過自己教養孩童嘅方法，同埋自己嘅子女係咪真係受到你嘅尊重咧？即係佢哋有冇你有冇好好尊重過佢哋咧？有冇好好咁了解過佢哋咧？你表達嘅愛，佢哋收唔收到咧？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你真係要關心呢個議題，你唔係應該即係唔係應該去接觸呢啲年輕嘅生命咧？就係我估呢一樣嘢係要有一個行動喺入邊咯，唔係淨係留意咯。咁當然啦，每個人角色都唔同嘅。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呢一個議題，起碼都多人知咗，都係好事啦。不過最重要嘅都係行動咯，即係你身邊可能都會有年青人，你有冇用一個好固有嘅態度去對佢咧？定係你都去了解原來佢都有心入邊好豐富嘅諗法？咁我呢個都係咯，大家要 aware 到嘅事咯。或者啱啱前面有個 term 嘅，即係講咗輕生呢兩個字嘅。咁阿迪會唔會有啲好啲嘅貼切啲嘅用語咧？我覺得首先唔你啱啱好怕解釋唔好怕用自殺呢個字咯。咁係我估係咯。即係我覺得自殺呢個字大家唔用，可能係因為社交媒體可能會有對呢個字嘅 Censor filter 係咯，跟住或者係你用咗呢個字會 ban 你 account 點樣？我覺得呢一個情況底下避免咗呢個字好正常嘅。但係我覺得主流媒體再用輕生呢個字，即係其實係冇深思過背後嘅意思咯。輕視生命究竟係唔係嗰個人輕視自己嘅生命，所以要去選擇了結咧？定係大家冇重視過佢嘅生命先要了結咧？我覺得呢個係要搞清楚嘅。咁我自己覺得唔中意自殺呢個字嘅話，咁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去講呢件事啦。佢選擇終結自己嘅生命，了結自己嘅生命，即係
呢一啲可能呢啲 phrase 都可以 capture 到啦，或者係咯。咁我覺得中性啲嘅字，可能你話墮樓咁，我覺得還好嘅，即係呢個字，我覺得即係你去報道嘅時候用呢個字係 OK 嘅。咁係咯，咁其實就係咯。咁我其實主要就係、大家正面面對呢個議題，其實已經好難得嘅。其他用字、其他固有嘅概念可以一步一步嚟咯。我只係會覺得，可能大家講呢個字嘅時候，佢其實係出於好意嘅，係係即係我就例如我講咁樣，自殺同輕生對於我而言咧，我覺得係差唔多性質嘅字。咁但係輕視生命咧個意思反而可能變咗係，即係可能佢唔係唔愛惜自己喎，佢反而係唔知道點樣處理，或者佢冇一個出口，所以佢先選擇做呢件事，即係自殺呢件事。咁所以係咯，都算係知多咗一樣嘢啦。而家咁樣，咁係咯。另外就係、其實好多即係關於啱啱係咯講到係啦生命議題呢樣嘢咧，好多香港電影咧其實都同樣地討論緊類似嘅課題嘅。我見到今年係啦，就包括破地獄啊，跟住誒仲有一套係咩啊？係啦，巴花啦，係啦。咁或者但係呢個我哋後面先講啦，即係講咗啲我哋大家即係我哋兩個都有睇過嘅電影先啦，就係、填詞 L 啦，係啊，之後就係咁阿迪你啱啱就話你好中意啦，可唔可以分享下點解呢套戲咁觸動到你咧？我覺得都係好 personal 嘅，因為我自己 feel 到同導演嘅佢喺即係套戲呈現，即係鐘雪飾演嗰個角色嗰個性格或者佢處事嘅方法，我覺得係有啲類似嘅。即係我係好多時候喺套戲咧係可能見到主角去做一啲決定嘅時候，或者去同人相處嘅時候咧，好似同自己即係都有啲類似咁樣。我覺得呢個位係好有共鳴啦，即係呢個係十分之 personal 嘅原因。咁第二就係我估我自己都對填詞有啲興趣啦，同埋即係見到嗰啲入邊關於填詞嘅橋段啦，咁我就覺得都幾有共鳴，或者都係幾有趣，因為有啲係我識少少或者知少少嘅東西咁樣，跟住都係好睇啦，都係輕鬆嘅，即係同埋套戲成套戲都係容易跟啦，同埋都係唔會令到你有好多，即係好怕咧睇啲戲咧係好突然間有個位好出戲嘅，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填詞 L 係套戲成套戲嚟講都係好舒服嘅個節奏，未到話好出戲咁樣。咁我覺得去到最後，我覺得呢個故事係講，即係有啲人話呢個故事係講追夢啦，咁好明顯最後唔係好追得成啦呢個夢。咁有啲人就話係即係倒轉咁樣講，就係話呢套戲就係講啲失敗者嘅吶喊咁樣啦。咁我覺得又唔係好準確嘅，即係我覺得其實我哋好多人都係咁樣咯，即係同主角好類似就係我哋自己有可能有夢想、有理想、有想做到嘅嘢，但係去到最後咧，其實可能做到少少啊，但係又現實嘅原因又好，咩原因都好，可能其實做唔到。其實呢個位我估係同好多人嘅生命都有一個共鳴嘅。但係我覺得最令我深刻，我到而家都好記得嘅一個橋段咧，就係嗰個角色我唔記得叫咩名啦，鐘雪嗰個角色啊，即係佢喺就叫佢鐘雪好啊。鐘雪咧佢喺錄音室嗰度咧，咁印象中有個經理咧就同佢講話你都努力咗咁耐啦，咁都冇乜成果，咁點解唔放棄咧？大概意思啦咁樣。咁鐘雪嗰個角色佢就話：我都冇努力過，即係我覺得呢一句嘅重量係好強嘅，即係唔知你哋聽到呢一句台詞係點樣諗啦。咁但係我自己感覺就係其實佢唔覺得自己冇努力過，佢其實算係有啲口是心非咁樣，即係其實佢好努力嘅，即係你睇套戲，你 throughout 成套戲見到佢，其實佢都好努力噶嘛，即係佢由中學開始去到大學，佢係咁寫 demo，係咁寄出去，跟住都冇乜回音咁樣，跟住佢又即係為咗呢一個夢想而可能揀咗條好難行嘅路，或者為咗呢個夢想而即係佢以為可以達到啦，點知有好多意外去發生咁樣。
跟住或者為咗呢個夢想，佢犧牲咗同自己親近嘅人嘅關係咁樣。但係其實佢最後人哋同佢講話點解你唔放棄，佢就竟然答冇努力過咁樣。即係呢一樣嘢係好 deep 嘅，即係你唔想承認自己嘅失敗係因為即係好多原因造成，但係你只係想歸咎話其實我冇努力。如果我努力，其實一早做到啦咁樣。即係好似你考試咁樣，我冇温啫嘛，我有温一定好高分啦。唔係真係冇温喎，但係唔係即係有啲人可能真係冇乜點温，或者佢有温書，跟住可能個成績就中規中矩咁樣。跟住你點樣唔令自己個心受傷？就係同自己講，我都冇温，咁我有温咁咪可以高分咯。或者你索性真係唔温啊，咁最後低分你都會覺得冇咁受傷啊嘛。因為你覺得自己有嘢做到，你做到，其實啲事都係你掌控之中。咁嘅話，其實你個心係會舒服啲嘅。但係其實現實唔係咁樣嘛，現實就係可能你真係有努力，你真係好俾心機温，點知真係考出嚟好低分，跟住你就同自己講，其實我都未努力，我盡力就唔會咁啦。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觸動到我，因為我覺得我自己成長中都有好多類似嘅經歷，即係去夾硬說服自己話自己冇努力過，然之後去 justify 自己嘅失敗，或者去唔肯面對自己嘅失敗，或者唔肯從呢個失敗中去揾到值得學習嘅地方，而反而係推搪咗呢次嘅失敗咯。咁我覺得呢一個位係好香港，我唔知點樣講，即係好似即係喺香港嘅 setting 嘅戲咧，你先會感受到呢一樣嘢咯。即係好少，好多無力感啊，即係係咪？好我唔知啊。即係呢一套戲唔知點解同我嘅感覺係好親近咯。即係嗰個感覺係即係嗰啲傳達嘅感情係好多時係好落到我個心入邊，所以就好 personal 嘅。但係呢套戲真係今年嘅 favourite。係。咁我另外一樣嘢想分享嘅，關於呢套戲，因為咧就係、其實我係都一個好大嘅原因咧，就係、我當時睇咗《填詞 L》之後咧，我係專登去留意今年嘅即係24年嘅香港電影金像獎嘅頒獎典禮嘅。咁就我係啦，因為咧套戲本身咧佢嗰個內容上面咧，我就冇特別話係非常之觸動啦。但係我都覺得呢套係一套好好嘅電影嚟嘅，即係講關於即係套戲嘅主角喺追叫做追夢啦。咁唔單止係追夢啦，但係喺佢去做佢中意做嘅嘢嘅過程嘅一啲掙扎啊，同埋即係雖然有起亦都有跌啦咁樣啦。咁我好印象深刻就係當時我睇即係電影金像獎頒獎典禮咧，跟住就佢每隔一個 session 咧就會有一啲即係提名咗嘅原創電影歌曲嘅嗰啲人出嚟唱歌啦。咁而去到即係填詞 L 嘅嗰首歌，即係叫填詞雲啦。咁跟住係個主唱係謝雅怡，係啦。咁謝雅怡出嚟唱嘅時候咧，我係好感受到佢聲嘶力竭咁樣唱咯。係啊，聲嘶係啦，然後咧，我係聽到起晒雞皮咯，真係即係咧，我冇有諗起都起雞皮。係啊，我真係，但係咧，我係嗰刻即係聽到啦，咁跟住，然後咧，我再事後睇翻啲 YouTube 片，即係有啲人upload 咗咁樣，然後咧，我冇翻嗰個感覺咯，即係我係係啦，我係聽嗰個即係係咯，喺電視度聽係啦，佢唱嘅時候咧就哇，我好印象非常之深刻啊！即係我。然後咧就係、即係可能係即係呢套戲都好夢幻啦，最後佢哋真係攞咗最佳原創電影歌曲啦。咁但係現實上面咧，即係另一樣真係可惜嘅就係其實好多人都好努力嘅，即係呢套戲就即係展示咗一個即係好夢幻嘅結局俾我哋睇啦。咁即係熱血過後可以成功啦。咁但係即係呢度都想即係或者有睇過填詞 L 嘅人啦，或者係一路為緊自己嘅理想去努力嘅人。即係都想同你哋講就係大家嘅努力係會留下痕跡咯，即係我都好相信呢樣嘢咯。係，我覺得嗰套電影即係去到最後佢喺便利店嗰一幕咧，我都係喊咗出嚟喺電影院嘅時候，我都係覺得係即係嗰個位咧，即係前面都有好多好觸動到嘅位啦，但係去到嗰個位真係忍唔住咧，嗰個位係即係我自己嘅感受就係好似你努力完咧。係真係見唔到結果咧，咁你就放棄啦。咁放棄咗之後咧，
喺某啲位見到，誒原來我以前嘅努力係即係留低過啲嘢咁樣，咁嗰下係真係好感動，即係好似人安慰，即係自己安慰緊自己咁樣，就係啊你嘅努力係冇白費到咁樣。咁當然嗰套戲現實嘅故事都係好觸動到人啦，即係喺一套我自己會覺得可能製作團隊都冇諗過會有一個咁大迴響咯，呢一套戲。我唔知啊，即係我佢只係講佢嘅故仔啦。我佢當時就估個成本都唔算高啦，呢套戲就咁睇都唔係啲好大好大嘅製作啦。咁但係去到呢一個口碑，我覺得係好即係出乎我意料咯，起碼。咁我都覺得係好值得一睇再睇啊！呢套電影，因為嗰個節奏真係唔會令到你覺得好辛苦，輕鬆得嚟又有啲心思嘅空間，但係又未到好沉重，咁都係一套好好嘅電影咯。係啊，咁呢一年仲有啲咩好值得講嘅電影啊就有呢個 Robot Dream 啦，？Robot Dreams，窩窩夢旅人係。咁呢套戲即係簡單咁，即係如果大家冇睇過嘅話咧，其實佢係都係講關於即係同連小日記都有少少共通點嘅，就係都係關於傷痛同埋成長啦。即係但係個分別就係啱啱前面就係關於即係小朋友嘅成長啦。咁但係呢個就更加多係即係大人嘅成長，即係當我哋面對即係最親嘅人，即係我哋失去佢哋嘅時候，我哋要點樣面對啊？或者係即係你同佢相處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可能喺不經不覺嘅，即係你哋相處嘅過程咧，就令你成長咗啊！即係呢套戲最令我即係當然啦，去到後面有一個好即係音樂一響起就即係聲淚俱下嘅嗰部分啦，但係仲有一個環節我都好深刻嘅就係咧即係套戲個主角係個狗仔啦，咁個狗仔咧就係因為一啲緣故咧就失去咗個機械人啦，咁跟住咧佢就有個新嘅機械人啦，然之後咧喺佢嗰隻狗仔帶新嘅機械人去沙灘嘅時候咧，我係見到佢係好刻意去呵，即係好小心好驚嗰個新嘅機械人都掂到水咯。咁呢個就係因為當初嗰個狗仔冇懷疑到救嗰個機械人就係未必可以掂水嘅，咁但係就因為呢一個唔小心而導致咗佢冇咗即係最親近嘅機械人啦。咁即係呢啲細節就係我可以即係好令我諗翻起即係可能係以前過去嘅一啲事啦。其實即係暗地裏其實都造就到即係我而家成為一個咁樣嘅人咯。咁而呢一啲過程咧，其實係可以係非常之痛苦嘅，但係就我哋係俾時間即係係啊拖住走，我冇辦法選擇即係血與淚嘅成長咯。係，我覺得即係你講嗰個位都有個呼應嘅，即係喺機械人嗰邊咧，佢哋一開頭嗰幕，即係佢哋一齊去個公園嗰度玩咧，去 Central Park 嗰度玩咧。咁佢個機械人諗住拖狗仔隻手啊嘛，跟住點知太大力就拖到隻狗仔痛啦。咁然之後佢遇到佢第二個伙伴嘅時候咧，佢都有拖手嘅一幕，但係佢咧就好溫柔咁樣拖啦。咁都係即係除咗話係一個傷痛或者離別中成長，佢仲係即係仲可以咁樣。我自己一個睇嘅觀點就係你冇辦法，即係呢啲經歷係一直存在咯。即係嗰個人離開咗你，佢都有留低咗一啲痕跡喺你嘅生命當中咯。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好美好，同時亦都係好傷痛嘅事。即係你知嗰個人已經唔喺度啦，但係其實，哎呀，即係其實都係即係對你嘅生命為做咗一啲冇辦法磨滅嘅影響咯。咁去到最後嗰幕，當然係即係我自己都係一睇再睇，即係好變態喎呢件事。即係播歌啊！即係最後嗰幕佢係跳舞，即係佢一開頭即係嗰套戲就係佢哋狗仔同埋機械人第一次出去玩，咁佢哋就一齊係聽住呢個Earth Wind and Fire 嘅 September，咁就跳舞啦。咁去到最後啦，最後嗰幕佢哋分開咗，各自有自己新嘅伙伴嘅時候咧，咁就又播起呢首歌啦。機械人又播起呢個 September 呢首歌啦。咁但係咧，佢哋兩個咧係冇見到對方嘅，但係佢哋聽到呢首歌咧，就都有各自去起舞啦。但係佢哋嘅舞步咧已經同以前唔同啦，
即係已經有新嘅舞步啊，同自己各自新嘅伙伴。咁我覺得呢個位就係、哇，即係點解你可以喺一套個畫面咁繽紛燦爛又咁簡單嘅時候去掀起咁多嘅情緒咧？我覺得係一個好強嘅製作啦，係真係好犀利啦，同埋真係嗰個反差真係令到你好痛苦啊！同埋個重點係套戲係一句對白係冇錯，即係仲用啲好簡單嘅畫風，即係我哋都會諗就係其實即係電影可以有好多唔同嘅表達方式嘅，即係除咗啲好精緻嘅畫風啊，即係唔單止係真人電影啦，又或者係動畫電影啊，咁甚至係即係 Robot Dream 啊，就係呢套一套狗仔同機械人嘅電影可以講啲咩咧？咁但係我入到場之後咧，即係呢套我都睇咗2次啦，就真係我每次咧去到後面咧就真係即係深深咁樣俾佢叫做咩啊？暴擊啊！係啊，真係，我覺得係我自己唔係一睇到就喊，我係睇到嗰下係呆咗嘅，即係佢去到最後佢無啦啦播翻 September 嗰下，真係呆咗。跟住去到即係我同啲 friend 一齊睇啊，咁睇完之後喺戲院出邊 hea 緊嘅時候，我先識喊咯，即係嗰個震撼係去到咁樣啦，即係已經唔識反應啊，跟住去到之後真係頂唔順，跟住最後睇完嗰個餘震仲喺度影響緊我，即係去到睇完套戲嘅2、3日，我仲喺度不斷好自虐咁樣上 YouTube 揾翻嗰個結尾喺度睇，跟住我就覺得呢套戲真係實在太誇張啦。或者講多樣嘢啊，即係咧，我會見到有一啲人咧，對於個結局咧唔係好滿意嘅，即係佢哋會覺得咧隻機械人咧應該要去同個狗仔相遇嘅呢啲人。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太年輕啦，即係其實係唔應該，即係咧又或者係呢個亦都係啱啱前面講過時間拖住我哋行咧，我哋不得不成長嘅嗰個過程啦，就係。即係你我會去諗嘅就係，如果真係佢哋兩個即係喺嗰個情況之下啦，喺個結局嘅時候就係大家都有各自嘅生活。咁如果佢出現嘅話，即係個狗仔都有個即係而家個機械人啦，嗰個機械人係佢第一任，即係嗰個狗仔就係嗰個機械人嘅第一任主人啦。咁如果佢咁樣就闖進咗佢嘅生命入邊，咁究竟點算咧？即係究竟點樣去？即係大家已經喺各自地喺佢哋人生邁向咗新嘅一頁啦，咁即係亦都講緊一個好殘酷嘅，亦都我係不得不去承認嘅事實就係，即係我哋係只可以不斷前進啦，喺生命入邊。無啦啦又進擊的巨人。係啊，即係同埋真係好慘嘅，即係。係，我覺得係，同埋佢都有幻想嘅畫面㗎嘛，佢有幻想過即係相遇翻佢咁樣，但係最後都係存在喺幻想咯，最後。嗰段咧，隻狗仔聽到樓上有 September 播緊之後，佢即刻望上去咧，咁機械人咧嗰個反應係，因為我真係睇咗太多次啦嗰段，個機械人係即刻匿埋，即係其實嗰一個係好心痛嘅，但係其實又係好成人、好大人嘅一件事啊！即係咯，即係各有各生活就唔好打擾大家。第二就係都好佛啊呢一樣嘢，即係緣盡就散開咯。咁其實可能人生就係咁，大家都係大家嘅過客咁樣。咁我其實就係咯，呢一套真係一套好嘅電影啦。咁今年仲有啲咩？今年一定要講嘅一套就係《九龍城寨之圍城》啦。咁呢一套都係一套即係觸動全城、驚動全城嘅，基本上可以話。咁我哋講套戲開之前，我都要講一樣嘢，就係十分之震撼嘅呢一個事實就係咧，我喺 Flash 上面見到一啲應該係10後啊，或者係即係一啲比較年輕嘅觀眾睇完《九龍城寨》，竟然係透過《九龍城寨》先認識林峰啊！我真係覺得呢件事係實在太誇張，即係已經原來自己都去到一個不能再話自己十分年輕嘅年紀。咁係咯，咁呢套戲都係口碑十分好啦，唔止香港，海外都係。台灣啊。台灣啦。都有。都喺即係中國內地都係好紅啦。咁去到應該我都見過啲人有日本人係即係中意呢套戲嘅。咁我覺得係十分之重要嘅一套電影啦，今年。但係我對於嗰個劇情而言咧。即係因為係打鬥戲啊，咁我作為一個觀眾嘅角度啦，咁我就唔係特別
好一啲打鬥戲嘅，或者即係之前都有即係 Mission Impossible 啊，又或者係其他種種類各種各樣嘅動作片係啦。咁其實咧我就冇太大嘅即係對比起即係係咯劇情片啊或者其他，我就冇乜特別好呢一種嘅電影嘅。咁但係即係去到九龍城寨之圍城啦，可以話係一個出戲嘅地方，又或者係呢套戲另外一個扭曲地叫座嘅原因啦，就係因為佢主角係古天樂啦。我絕對唔覺得係係咪關事咯。唔係咁，但係我就會去留意嘅就係即係古天樂嘅我唔影響力係影響力啦，或者係即係佢套戲入面嘅表現咧，我真係其實同佢現實中我理解嘅佢咧嘅分別咧真係唔大。咁我亦都係覺得係即係佢同即係後面我哋都可以講啊，就係我黃子華都有即係一兩套戲啦。咁我覺得佢哋嘅個人魅力咧實在係太大啦，即係我冇辦法可以好客觀地去睇嗰套戲咯。即係好似飾演緊自己。係啊，即係古天樂飾演古天樂咁樣。其實我覺得由《明日戰記》上嗰下咧，我哋都好想講㗎啦呢樣嘢。即係古天樂，我覺得近年咧嘅古天樂做嘅電影咧，即係好多時佢都唔係。即係你話佢演技係咪好好咧？好難話真係好好。但係咧，你每一套戲見到佢咧，都係差不多咁嘅樣。但係咧，有趣嘅位就係咧，就唔討厭喎呢樣嘢，即係唔會令人覺得好煩嘅。但係咧，如果劉德華咁樣做咧，你就會覺得佢好煩嘅。劉德華即係劉德華喺《墳城》啊，哦或者喺其他戲咧，即係基本上差唔多套戲咧，佢都係差唔多咁嘅樣啊。即係個形象角色差唔多，表演差唔多。但係古天樂雖然都係咁，但係佢係比較討喜，唔知點解。係可能係關於佢喺香港電影嘅影響歷史啊。我覺得都真係啦，即係我哋可能講過或者睇過近年其實好重要好多好高票房或者其實基本上好大部分嘅電影都有天下一嘅製作喺入邊啦。咁天下一即係古天樂有份所謂老細同佢阿媽一齊開嘅公司創立嘅公司啦。咁我覺得喺近十零廿年喺香港電影業嘅發展，好大好大嘅功勞都要歸功喺天下一呢個製作公司嘅。即係如果冇佢嘅話，我估好多好睇嘅戲都成唔到事啦，或者好多電影嘅 IP 其實做唔到出嚟。即係點解要講 IP 呢樣嘢？就係想翻返去九龍城寨之圍城。咁其實佢哋嘅製作團隊有講過話出其他嘅作品㗎嘛。佢哋有講話出呢一個前傳同後傳啦。咁《明日戰記》嗰時都有話出呢個唔係動畫係咪啊？動畫定漫畫咁樣？動畫應該係動畫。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一個係好重要嘅。香港咧好耐都冇一個 IP 咧係出到嚟嘅，即係喺電影方面。即係可能你去到好耐以前，都唔係好耐以前，即係可能20零30年前，可能古惑仔咁樣，或者金庸電影咁樣，或者即係金庸小説改編嘅電影，或者一啲武俠片啦，或者一啲僵屍片啦，或者一啲賀歲片喜劇啦，咁周星馳喜劇啦，或者無間道咁樣啦，即係已經好耐好耐冇一個成功嘅 IP 一個品牌喺電影入邊嘅品牌係做到出嚟。咁而九龍城寨係似乎有望係做到呢樣嘢咯。我覺得首先就係你本地觀眾受落啦，第二就係非本地嘅觀眾都受落，呢一個係好難得嘅事，所以我真係好希望佢哋可以即係越做越好啦，即係呢一個 IP 前傳同後傳都繼續去有一個好嘅成績啦。咁明日戰記就好可惜嘅，其實即係我覺得係好有潛力去做到呢樣嘢嘅。話晒，即係香港開埠以嚟第一套咁大規模嘅科幻片啦，所謂咁，但係做出嚟嘅結果，即係好老實咁講，係差強人意嘅。我自己睇咗5次嘅，係入場睇5次咗。我唔自己睇咗3次定4次啊。即係我係自己真金白銀睇咗4次定5次，跟住我再喺一啲學校活動再睇多次，跟住我真係覺得一個 IP 真係好可惜，因為我自己就都期待咗呢套戲都好耐，由呢個2018年啊開始期待，到佢2022年真係上映啦，等咗4年。
跟住我就同人講睇咗，我等咗幾多年，我就睇呢套戲睇幾多次，跟住我就睇咗4次。然之後有個學校活動免費再睇一次，咁我又睇咗次，所以睇咗5次應該係。嗯所以我就覺得好希望咧香港真係有一個好嘅 IP 可以彈到出嚟咯。咁、而九龍城寨似乎係都有呢、一個潛力喺度，咁啊睇下佢哋之後嘅後繼有冇發力嘅空間啊，咁樣咯。咁我覺得呢套戲本身咧，你問我係咪真係好好睇，我自己又未算太對我口味啦。咁但係入邊的確有好多好香港嘅元素啊，即係我估對於一啲外國人嚟講咧，城寨的確係一個佢哋對香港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印象咯。尤其是可能日本嘅文化，其實可能佢哋對香港嘅投射好多時都係喺城寨入邊嗰個三不管嘅嘅咁樣嘅文化或者管理咁樣，因為佢哋可能對呢一樣嘢有好多 fantasy，即係唔係話佢哋錯定點，但係呢一個背景的確有好多創作故事嘅空間嘅。咁我估其實都打得中好多外國嘅觀眾咯。咁啊，第二就係可能入邊的確有好多香港嘅元素啦，有盂蘭節啦，有可能叉燒飯算唔算？都算嘅，叉燒飯啊，即係茶餐廳啲本地特色嘅嘢。係即係你見佢嘅美術都係好都算係忠實咁樣呈現咗舊香港啦。咁我估呢一樣嘢都係好多人嘅情懷嚟嘅，無論係本地嘅觀眾又好，唔係本地嘅觀眾又好。咁但係我都見到一啲本地嘅觀眾會話，即係都美化咗九龍城寨、九龍寨城、城寨定寨城城寨咧，嘅呢件事啦。因為即係喺現實嚟講，咁可能入邊即係的確係一個比較不堪嘅居住環境啦，衞生情況都係唔好啦。咁可能真係有好多所謂黑社會喺入邊啦，即係治安又唔係好啦。咁我估對於一啲真係居住過喺城寨入邊嘅人，可能佢哋唔會咁樣睇套戲咯。不過喺文化上，喺藝術表達上，的確係有好多情懷喺入邊嘅城寨。係咯。係咯，呢套戲又係好勁啦！今年香港今年都仲有其他好勁嘅係啊。如果講即係好客觀上講啲即係票房收入啊嗰啲咧，九龍城寨之圍城咧就係咯，其實算係即係突破咗即係香港華語電影嘅即係基本上頭3名嘅，入咗頭3嘅，即係最初嘅時候，跟住就今年香港電影其實都表現得唔錯啊。咁但係去到後面咧，即係近呢1-2月啦，呢1-2個月啦，咁就另外有一套戲咧，甚至衝咗上去香港華語電影嘅票房第1啦。咁呢個就係《破地獄》啦。係啦，咁其實錄音呢一下佢都仲上映緊嘅。係啊係啊，咁我估我哋希望啦，我哋出嘅時候佢都仲上映緊啦，係啦。咁呢套就係關於傳統啊同家庭㗎啦。咁我覺得咧，佢其實咧就同另一套戲咧可以有一個對照嘅，就係爸爸啦。咁爸爸嗰套戲咧嘅嗰個表達或者嗰個電影方式咧，即係個電影語言嘅方式咧，其實同破地獄咧好唔同嘅。咁破地獄走嗰個咧就係傳統嘅電影嘅嗰個方式啦，即係起承轉合啊，然之後有一個同呢啲普即係大眾嘅香港電影好類似嘅，就有個可能 bring up 唔止一個啦，可能有幾個嘅大道理啦。咁但係我覺得破地獄呢套戲嘅成功就在於其實佢涉獵咗或者觸及到好多唔同嘅議題，都係即係香港而家嘅社會非常之貼切或者貼近我哋生活嘅嘢啦。咁包括係移民啦，又有性別議題啊，跟住又有即係仲要個設定係一個疫情後嘅，即係嗰套戲嘅設定係一個疫情後嘅設定啦。咁同埋亦都係即係係啦，同《延年少日記》啊，即係我哋啱啱都有講過《汪汪夢裏人》啊，都係一個關於生死議題嘅事啦。咁仲有關於即係傳統傳承嘅一啲問題啦。咁所以我覺得再加埋黃子華嘅演出啦，咁就都有好多係咯，坊間有好多佢嘅 fans 啦。咁所以就各種
嘅因素啦，都造就咗呢一套電影啦，係啦，我就呢個成績都係好難得嘅。係啦，即係但係近年其實都好似成日聽呢啲電影係咁破啲咩紀錄咁樣。係咯，係。即係之前咁可能有《毒舌大狀》啦，有《飯戲攻心》啦，咁樣係啊，都真係啲票房都好誇張。嗯哼。我覺得喺近年好似唔知會唔會真係大家香港觀眾對於香港電影有多啲熱情咧？我覺得其實咁可以講下咧，我知，因為我以前中學嘅時候咧就而家已經冇咗啦，就係、中學嘅時候咧，我哋當年咧有個通識科咧要做呢個專題研究報告啊，叫做 IES 啦，係啦，即係最後一代。我哋嗰屆應該係最後一屆嚟嘅。我們是最後一代。我哋係最後一屆，係啦。咁咧就當時咧，我即係大家可以做唔同嘅主題，有啲人做明日大嶼啊，咁係啦。我係做呢個性教育。係啦，咁我當時咧其實就咁啱咧做香港電影嘅，咁嗰陣就想討論或者去探討下香港電影咧，喺當年啦就係即係16、17、18年嘅嗰啲時段啦，咁就似乎係冇乜起色啦，即係一啲主流上面或者係啲網上討論啊，或者係香港人對於電影嘅偏好咧，都會係一啲外國嘅製作啦。咁但係我覺得即係經過咗可能5、6年嘅時間咧，成個風氣咧，似乎都有一個好大嘅改變啦。即係我會感受到多咗，就係香港人真係自己會去接觸或者去即係對於香港電影嘅觀感或者係評價咧係高咗好多咯。即係以前即係好多時候，我相信大家都會有聽過就係香港電影。已經死咗係啦，冇㗎啦，佢仲冇咩好睇㗎啦。而家邊有香港電影嘅啫，都唔係嗰味。咁但係即係似乎係呢幾年，即係喺呢1、2年啦，或者係我哋其實睇翻嗰個，即係我哋都係睇翻啲數字啊，即係一啲叫座力或者係即係喺票房上面咧，華語電影頭5名咧，其實都係近呢2、3年嘅香港電影，即係唔係近呢2、3年啦。有啲咩咧？即係有第一名就係啱啱而家仲上映緊嘅破地獄啦，咁其實真係好犀利啦。係。跟住就係2023年嘅毒舌大狀啦，然後就係今年啱啱前面都有講過嘅九龍城寨之圍城啦，跟住就係明日戰記啦，跟住就係飯戲攻心咯。咁所以頭5名咧都係即係22啊、23同埋24年嘅電影咯。咁所以我哋可以見到嘅就係咁一嚟，可能一啲好客觀上面嘅數字真係反映緊香港本地嘅觀眾對於香港電影嘅接受程度，即係因為以前嗰啲電影就可能係即係好耐都冇 update 過嘅嗰個即係成績啦，即係都一路都係一啲難打破。係啦，嗰啲記錄好似好遙遠啊，就係當年咁受歡迎嗰啲戲，咁但係慢慢地就出現咗個現象，就係似乎有一個後來居上嘅現象啦，就係而家嘅香港電影都可以用即係我哋呢個即係呢個時間2024年嘅一啲議題去打動到人，同埋去吸引到一啲本地嘅觀眾咯。咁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難得嘅一件事咯。係啊，但係咧，我自己覺得係有原因嘅，即係當然啦，近年嘅議題或者近年嘅電影，可能的確係 bring up 咗一啲人嘅共鳴啦。即係你講咁啱啱有講九龍城寨之圍城，可能係一啲情懷啦，又都係其實都有掂到一啲去留啊，或者一啲對於呢個地方你係有咩感情啊咁嘅議題啦。咁啊啱啱有講咁明日戰記就係好強嘅宣傳啦，嗰啲謝票場開完一場又一場，古天樂一日跑唔知幾場咁樣，咁啊呢個都係好即係都係用一個好強嘅 marketing 去推動嘅一個票房啦。咁毒舌大狀可能有講到可能關於法治或者對於法律香港或者一啲貧富嘅思考啦。咁破地獄就啱啱都有講好多社會議題喺入邊啦。咁啊飯戲攻心應該都係有好多唔同關於家庭啊，咁我印象中都有啲關係啊或者情感嘅議題入邊啦。咁我覺得呢一啲議題咧，或者佢哋都係好刻意會 set 喺一啲處境入邊，就係可能我哋近年生活喺呢個地方嘅人咧係會有某種嘅共鳴。咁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係雙面人嚟嘅，即係啱啱講年少日記嘅時候都有講啦。其實我相信唔止我一個咧，都會覺得睇戲咧，其實同我哋現實生活咁呼應咧，未必
係成日都會想嘅一件事咯。即係我入到戲院未必真係成日想睇一套反映緊現實議題嘅事咯。我覺得電影有思考嘅部分係一件好事嚟嘅。咁但係咧，即係近年真係有啲太多啦，我自己覺得。咁當然啦，即係可能近年上嘅電影就係喺風風雨雨嘅時候，佢哋嘅創作就係喺嗰啲風風雨雨嘅時候做㗎啦。咁但係個問題係咩咧？就係好似真係有啲太沉重啊，有時。即係啱啱即係喺 Fresh 度都見過人講話咩？而家近年嗰幾套好賣座嘅電影都係啲咩原生家庭創傷 N 部曲咁樣啦，即係可能連削記啊、破地獄啊、爸爸啊，其實《深烤正義迴廊》都係啦，即係早幾年一套都係好強嘅戲啦，即係佢應該都係打破咗唔知咩18禁三級片嗰啲紀錄嘅印象中。咁即係都係有一堆呢啲好沉重嘅社會議題入邊啦。咁當然唔係話套戲唔好睇，套戲的確係好睇咧，或者大部分人有共鳴咧，先會造就到呢個票房嘅。但係我就覺得，的確係有啲太辛苦啊！如果即係你想入場去睇戲咧，有時我哋可能都係為咗娛樂。咁但係呢啲位咁沉重嘅娛樂係咪人人都剔到咧？就我覺得未必咯。不過我覺得都係有一個時效性喺度嘅，即係可能近年我哋見到上映嘅電影咧，正正就係大家對於個社會有好多諗法，或者有好多想抒發嘅地方，想講出嚟嘅時候。咁但係可能過幾年嘅香港電影會係咩模樣咧？其實你問我或者問每一個人，我哋都未必知咯。咁可能去到嗰時候，香港電影嘅光景係點樣咧？又係一個完全唔同嘅故事咯。係咯，咁你覺得點咧？香港未來嘅電影會係點樣，或者電影嘅未來會係點樣或咧？者可以啱啱前面有講過，就係破地獄咧係同另一套電影好類似嘅，我覺得即係爸爸啦。係咁但係咧，啱啱前面就講破地獄嗰個電影語言啦，或者佢個表達方式咧，就同一啲即係大眾嘅戲就好類近啦，即係起承轉合咁樣。但係爸爸呢套戲咧，我覺得係比較有趣嘅，就係佢喺好少可係我會見到喺香港電影入邊會出現一個即係透過插敘啊，或者係唔同嘅即係叫做 chapter 啦，即係佢有幾個圍繞住家庭成員嘅一個即係一啲篇章去講翻，即係嗰個爸爸呢套戲入邊即係劉青雲做主角啦，咁佢嘅一屋人入邊即係個仔做咗某啲出咗某啲事啦，然之後所導致到一啲悲劇嘅發生啦，咁然之後就透過一開頭就話咗個俾我哋聽。嗰個最震撼嘅嗰件事係乜嘢，然之後再慢慢去剖析同埋去令到觀眾都去知道多咗佢哋屋企嘅關係啊，然後佢哋之間嘅感情究竟係點樣啦。咁我會覺得即係因為都有朋友即係用呢個方式去同我講翻呢套戲係點樣啦。咁一開頭我都唔係好明究竟同一般香港電影唔同係點樣咧？咁入到戲院我睇完之後咧，就發現其實真係有啲分別咯，即係同一般嘅戲都係一個幾有趣嘅觀影體驗嚟嘅。咁而另外就係即係破地獄咁樣嘅話，即係呢套戲而言咧，咁佢就會有一個好明確或者係有幾個好明確嘅電影嘅寓意啦，即係佢會帶一個大嘅 message 出嚟啦。咁但係爸爸或者係即係我喺呢套戲身上面，我就反而見唔到佢個導演或者係即係呢套電影咧，佢冇刻意話啲乜嘢俾我哋聽，即係冇刻意去想講某啲即係好重要嘅對白。即係我事後睇完套電影咧，我都冇諗到啲特別係啦，冇金句出現嘅。咁但係咧即係可能係黃子華棟篤笑嘅影響啦，唔知道啦。咁即係我哋反而係咯，即係亦都喺其他香港電影都好容易去見到同類型嘅情況咯。咁我亦都係幾佩服即係呢套戲嘅嗰個手法嘅，就係佢即係佢俾咗另一個氣象，或者係另一個表達方式俾我見到，即係其實都可以咁樣睇啊！香港電影都可以有呢種方式去講嘅。咁另外一套戲啦，就係《久別重逢》啦。咁我其實一入場嘅時候咧，我就知道鄭伊健係主角嚟嘅。咁但係咧，我睇到一半咧，發現咧因為套戲咧
Mirror 嘅 Ian 啦，係係啦，佢都係其中一個主角啦。啊，局咁長好中意嘅。係啦，咁跟住咧，我就發現咧套戲咧俾佢嘅鏡頭咧真係好唯美啊！咁我係漸漸地咧越睇先發現咧，其實係一套偶像劇嚟，呢套可能係咁，但係即係講還講啦，但係呢一套嘅表達方式咧，因為佢其實係一套情幻嘅穿越劇嚟嘅，係係啦，咁所以我就會好即係都對我嚟講，我都覺得有啲幾新奇啦個感覺，就係喺香港電影都可以睇到啲即係可能我冇 expect 本地，跟住其實個設定好簡單嘅就嗰套戲都係佢嘅嗰個即係個穿越嘅方式或者嗰個手法咧唔係重點，咁但係佢即係睇完之後我都一方面啦，佢係為數唔多喺呢幾年咧，呢一年半載嘅時間睇到，即係我入戲院睇嘅香港電影咧，唔係即係哭哭啼啼嘅電影啦，係即係我睇完會有一個溫馨嘅感覺啦。係咁亦都係展示到，即係我都好期望嚟緊嘅香港電影就可以越嚟有越多嘅多啲多元或者唔同嘅方式去講我哋呢個地方發生嘅事，或者係關於香港嘅故仔咯。係其實去到最後都想講一套戲，但係佢唔係香港電影嚟嘅。不過我想同一套香港電影都對照咁樣講啦，就係今年睇嘅《長夜盡頭的微光》啦。咁其實呢套戲都係講兩個都有某種情緒病、精神病嘅人去點樣去共處啊，互相去理解，有時有啲衝突，但係點樣去同行嘅一個故事啦。咁我都諗起幾年前，有冇幾年前咧？應該都係2022年年尾嘅《窄路微塵》。咁其實兩個嘅主題咧，我覺得有某種嘅類似喺入邊嘅。咁但係咧，《窄路微塵》有一個對我嚟講有一個幾少少耿耿於懷嘅位咧，就係佢有啲對白咧，真係 feel 到佢係有啲刻意啊。其實呢套戲已經算唔錯啦，即係平均嚟講，佢嘅對白已經唔算係好金句式嗰啲嘅啦。但係咧都係硬係要有少少金句咁俾你帶走。例如，應該大家講起套戲，可能都會記得就係張繼聰有一句個世界閪唔代表你做個閪人啦，同埋有一句就我自己覺得都幾矯情嘅就係喺呢個世界我哋連一粒塵都唔係，但係起碼我哋即係望到彼此咁樣啦，類似咁嘅嘢，我唔係好記得嘅社會。咁但係咧，我覺得呢一樣嘢的確係香港電影近年可能係有少少問題嘅，或者都唔係問題，即係一個好唔知點解有個咁嘅偏好啊，就係好需要一句 catchphrase 去等你去記住呢套電影。但係我覺得一套好嘅電影都未必真係需要咁樣，或者嗰一啲對白係咪真係要講到咁樣咧？即係你平時日常生活都唔會咁講嘢噶嘛，即係唔會講到咁矯情，或者唔會講到咁金句噶嘛。咁我就覺得呢一啲都係一個香港電影可以去好期待佢哋會點樣演變嘅樣貌咯。我自己覺得的確係啊，真係好需要創意嘅，因為你喺呢一個地方比較細，市場唔大，但係即係我哋冇咁多資源可以同嗰啲荷里活大片去冚啦。但係我都覺得香港有好多好有才華嘅電影人啦、演員啦，或者佢哋去呈現一個故事嘅時候，有啲故事真係得香港電影先可以呈現得到咯。即係唔一定係社會議題，可能係好似啱啱你咁講，即係睇久別重逢嗰個感覺，就係嗰種溫馨會唔會都可以有唔同嘅電影可以帶到出嚟咧？即係唔會淨係一定要死人冧樓，原生家庭有缺陷，有人要即係有啲好大嘅衝突咁樣咧，即係未必要咁樣咯。我覺得香港電影係有好多嘅可能性嘅，而我都好覺得喺呢個時代好需要嘅就係創意咯。咁我都覺得希望可以見到好多好有創意嘅香港電影再出現啊！咁樣係咯，仲有啲咩想補充嘅地方關於呢個 topic？應該都係啦。係咯，今日都已經超咗1個鐘頭啦，我哋。我都好期待一套香港嘅電影就係呢個《尋秦係啊，記》唔記得咗講。電影版古天樂宇宙嘅最後一塊拼圖，可能係因為呢一三套塊拼圖。應該呢套都拍好咗㗎啦嘛，係啊佢喺度等上啫，等同即係大陸嘅檔期一齊校好之後就可以一齊上。咁我都覺得我哋可能會專錄一集 podcast 去，如果出咗嘅話，講古天樂宇宙咁樣或者講係咯，係啦，希望佢以
2025年會出現啦，係啦，會係咯見到啦我哋。因為我見到呢個維基百科咧就講話佢係會待上映嘅今年係啦，不過我哋拭目以待。拭目以待，拭目以待，係咯。咁當然唔係每一套都要去到呢個 level 嘅，即係唔係每一套香港電影都要去到《尋秦記》咁嘅製作模式嘅。但係我覺得即係重要嘅就係、你會點樣去即係香港電影會點樣去再去進化或者去有唔同嘅樣貌俾人見到咯。咁我覺得近年的確係有一個上升嘅趨勢，雖然都慚愧啫，都唔係真係睇好多我自己。咁但係都希望啦，即係都希望睇多啲啦。希望佢吸引到你睇啦。係即係希望都有唔同嘅類型可以吸引到唔同嘅人睇啦，應該咁講。係係啊，咁啊，今集都差唔多啦，都傾咗好多嘢啦，但係都有啲嘢都傾唔到，即係可能有啲電影我自己寫低咗都冇講到。咁啊，係咯，咁啊呢一集就差唔多啦。咁啊，多謝大家聽到最後啦。咁啊，希望大家新一年都新年進步咁樣。好，有冇咩祝賀説話想講？身體健康啦，大家係好好好。好啦，好啦，呢一集差唔多啦，再見啦，咁多位，拜拜拜。拜。